頭、公牛和獅子。紅牛、黃牛同埋黑牛，佢哋係三兄弟，唔理佢哋遇到啲乜嘢困難，佢哋都會重新努力趕走啲壞人。所以就兇猛嘅獅子都冇佢哋苦。但係獅子佢好唔甘心，一心就係想食咗多3隻牛，於是就諗辦法去佢哋啦。有一日，獅子見到黑牛喺草原上食草，其他嗰兩隻牛都唔喺佢身邊，於是佢就扮得好平易近人，走埋去同佢講啦：黑牛大哥，聽講你係草原上面最偉大嘅統治者，我一直都對你非常敬佩㗎，所以今日係特登嚟向你表示敬意嘅。哈！便係嘅，其實我嗰兩個兄弟都好勁嘅，但係我仲聽到另一件事嘅。點呀？快啲講！係咁嘅，我聽到紅牛大哥同埋黃牛大哥喺度傾偈，佢哋都話你係啦，喂，仲喎。如果冇錯佢哋，你呢度就冇命咧！黑牛聽咗之後好嬲，就話要去揾佢嘅兄弟算賬。獅子就直接走咗人啦。之後要去揾紅牛同埋黃，用埋同樣嘅方法去挑佢哋間，破壞咗佢哋對彼此之間嘅信任。結果佢哋3兄弟都上咗獅子嘅當。跟住嘈下就打起上嚟啦，由朝打到晚，打到周身傷。呢個時候，獅子佢出現啦，佢行到3隻牛嘅隔離，不費吹灰之力就將佢哋都咬死咗啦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唔好隨便相信人哋亂講嘅話語，如果唔係就會失去咗你對你朋友嘅信任㗎啦。